今日咧，我哋嚟到一個粉嶺嘅樂領軒，咁啊呢個咧就係一個房協嘅屋苑啦，3座嘅屋苑，咁啊佢其實成個樓盤咧叫做樂領都會，咁啊佢係已經係獲得咗一個長者友善樓宇認證嘅項目，採用咗15項長者友善設計，致力推動居家安老。咁究竟咧佢嘅質素係點咧？我哋去睇下啦。咁啊呢個單位咧，我哋驗完啦，咁啊最後發現咧有3個位置咧係失分失得比較嚴重啲啦，咁我哋去睇下啦。咁我哋嚟到房間嘅位置啦，咁啊第一樣嘢要睇嘅就係窗門。咁啊窗門呢個位置咧，你會見到佢係冇鎖柄嘅設計啦。咁啊其實唔係發展商咧係冇俾到業主，而係咧因為佢哋發展商咧入則嘅時候呢隻咧係叫做維修窗。咁啊維修窗即係代表咧，其實業主咧係唔可以隨便開。咁啊如果業主想開嘅話咧，就要問翻管理處攞條鎖匙先可以開到呢隻維修窗。咁啊，如果業主咧想通風嘅話，係點樣處理咧？就好似我哋而家咁樣啦，呢隻開唔到，咁啊要開上面呢隻氣窗，咁啊要趌高先開到啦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話本身呢個樓盤咧係放老人家，其實你話每一次開窗都要擔梯擒上去先開到呢隻氣窗咧，其實係有少少反智嘅設計。咁啊，所以可能下次咧設計上面咧，可能要留意呢啲位置啦。再望到去呢個位置啦，你會見到其實房間咧佢入面咧都加多咗一啲嘅隔音措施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入面其實呢度都仲有個隔音嘅板喺度。咁啊，但係加完之後，其實業主咧想喺上面用呢啲裝窗簾嘅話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困難。例如佢想喺呢個中間嘅位置加埋個窗簾嘅話，其實你會見到咧得返好少嘅位置可以裝到。咁啊，睇下啲布可唔可以裝到咁窄啦？咁啊，如果裝唔到嘅話，一褪出嚟，其實差唔多咧都用咗好多嘅位置。咁啊，業主喺裝窗簾上面咧，要特別留意呢啲位置啦。咁啊，我哋嚟到廁所嘅位置啦。咁啊，首先我哋發現廁所有3個比較主要啲嘅問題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呢個來水咧係太快，咁啊開到盡嘅時候，咁啊有機會個滿水喉咧係去唔切，咁啊令到成個台面咧係會浸晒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地下點解濕晒咧？就係因為啱啱我哋試水嘅時候開到呢個水太勁啦。咁啊，同埋有時散水嘅時候咧都會彈到周圍都係。咁啊，呢啲位置咧業主可能要特別留意下啦。咁第二個位置就係我哋嚟到浴屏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啱啱浸水浸咗好耐，咁啊大約半個鐘左右，咁啊會發現淋浴間嘅腳位喺出面呢個位置係有微微濕嘅情況，咁啊可能係有淋浴間咧係有好輕微嘅滲水，咁啊呢啲位置咧要特別留意啦。咁啊除咗呢個位置之外啦，咁啊再望到嚟隔離浴屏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有好輕微嘅水點已經流咗出嚟，咁啊即係呢啲位置咧支膠已經係有少少穿咗，有窿窿罅罅，啲水沿住窿窿罅罅就可以出到嚟，咁啊呢啲位置都要跟一跟佢啦。咁啊清潔問題其實呢度咧都有比較多咧係污糟邋遢，咁啊望到去呢個座廁嘅側邊，其實係污糟邋遢，好似係俾人用過咁樣，咁啊呢啲冇理由交樓嘅時候咧都係咁樣交樓嘅。咁啊，我哋嚟到露台嘅位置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揸住呢個咧，其實係一個分配計啦。咁啊，我哋嚟聽下咧，究竟而家嘅分配咧係有幾多？見到外面呢個位置係近高速公路啦。咁啊，可能發展商咧就因為個環評嘅報告咧，咁所以佢哋就要加多咗呢啲隔音嘅措施。咁啊，所以我哋而家就實測下咧，究竟佢會唔會好嘈啦？咁啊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度完出嚟嘅度數咧，其實係60幾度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係個分配咧，其實係唔超過70度咧，其實都係屬於寧靜嘅環境。咁啊，而家其實佢係60幾度咧，其實係屬於 OK 正常嘅運作。咁所以其實咧，佢喺呢個隔音屏咧，你話作用，我覺得未去到好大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業主想用嘅話咧，或者想清潔嘅話咧，就要特別留意啦。因為你會見到而家咧係有啲孔喺度啦，喺個窿窿嗰個位置度啦。咁啊，其實如果你話業主咧想清潔嘅話咧，係比較麻煩。咁啊，所以業主咧喺使用上面咧同埋清潔咧要特別留意啦。咁我哋嚟到廚房嘅位置啦，咁啊，你會發現咧呢度佢哋廚房咧係用咗趟門嘅設計，咁啊令到業主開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用盡咗個空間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每一次開同閂咧，呢個趟門咧其實非常之重啦。咁所以如果你話係業主咧，可能要好大力先開得到。咁啊，呢啲位置要特別留意下啦。
咁啊，同埋我哋一望到上面呢啲位置，全部都係污糟邋遢，呢啲英泥漬全部都冇做過清潔。咁啊，呢啲又要再加強翻少少清潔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廚房嘅位置啦，你會見到我哋好多時咧一定要試呢個水龍頭有冇鬆啊，有冇漏水嘅情況。咁我哋輕輕試一試佢啦。咁啊，呢啲哇，成個輕輕掂一掂佢已經喐晒嘅。咁啊，呢啲又係要裝翻實佢啦。咁啊，仲有呢啲位置有漏風，漏得風就漏得水，又係要再裝翻貼啲啦。咁啊，再放一放水，試埋個水，睇下有冇漏水先。咁啊，好彩個水龍頭咁鬆都冇漏水，咁啊輕輕扭翻實去就可以噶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咧，啲業主都問點解呢啲廚房門會自己閂埋門呢？其實因為咧，佢哋係消防法例要求啦，廚房門同埋大門咧係要識自動關門，咁啊先做到嗰個防煙嘅效果。咁啊，而家我哋一開門開到盡嘅話咧，呢啲位置要特別小心啦，因為佢呢度咧係冇加到門阻嘅設計。咁所以如果你話有時揸住個柄開到盡嘅話，有機會係會容易夾到手。咁啊，同埋呢啲位置你一放手咧，佢會自動關門咧。咁啊，可能業主咧用嘅時候咧要留意啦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咧我哋最後驗完啦。咁最後嘅得分咧就係63分。咁啊，佢主要失分嘅位置喺瓷磚嗰度啦。你會見到淋浴間係有漏水嘅情況。咁啊，另一個位置咧失分比較嚴重咧就係潔具內水啦，成個水龍頭有鬆有甩嘅情況。咁啊，呢啲係比較嚴重啲。咁啊，再去到窗門嗰啲位置，有啲玻璃有崩啊，有漏風啊，咁啊呢啲都係扣分扣得比較嚴重多少少。咁啊，同埋地板咧有鬆嘅情況，咁啊呢啲都會係扣分。咁所以最後得分咧就係63分啦。大家對於呢個樓盤嘅質素又有啲咩睇法呢？歡迎留言話我知。大家繼續關注我康 Sir 驗樓，記得 fact check 啦。